食乜嘢啊？你嘴喐喐。食嘢啦。係啊，食乜嘢啊？食緊下。你食緊咋嘅你？哇，係食嘢，有嘢食。擘大眼仔啦，成日都眯埋眼仔嘅，唔眼嘅。頭先咪擘大眼仔咯，而家又唔擘大眼仔喎。而家眯埋眼睛啊，好似爸爸咁懶惰啊。眼瞓啊嘛，成日都唔擘大眼睛啊。咪又戚眉啊，戚眉。係啊。點解你膠得個頭咁型嘅？你冇啲咩？你用咗咩牌子膠啊？學爸爸咁成日膠頭啊？電髮啊！媽媽我電髮啊！電髮。喂，擘大眼睛啦，唔好咁懶惰啦。好啊。唔制啊！我唔制啊！扁嘴啊！點解你會唔制啊！我唔擘大眼睛啊！扁晒嘴嘅？係啊，我唔擘大眼睛啊！哎呀！咁㗎，成日唔擘大眼睛，哎呀，開少少啦。哎呀！咦，原來你個下巴有啲似媽媽嘅喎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我咁大聲嘅懶腰啊！哎呀，佢瞓着咗添，瞓着覺添。哎呀，我爸爸咪嘴啊！你食嘢啊！你肚仔餓啊？好彩佢下下都似我啫，因為冇得忽似我嘅老盞嘅。黐線嘅媽媽知咗先。媽媽部黐線咪得，特別影張相先。